今集去咗歐洲復古嘅餐廳度打卡啊！我嗌咗件芝士蛋糕，竟然咁有儀式感啊！敏仔仲同我影咗好多相添，去埋 Pokemon， 睇埋伊貝同皮卡超，再去埋 Sanrio， 食埋熟成咖喱飯，記得高清觀看啊！呢一間呢係新餐廳嚟㗎，佢個名叫做一沙一城，主打就係鐵板牛扒。而佢位於嘅區域呢，就係寶安區海亞繽紛城，咁所以我就喺深圳灣口岸嗰度過關，咁啊搭滴滴出行呢，過嚟大概15至20分鐘左右就到啦。咁餐廳呢，其實個裝修真係好靚㗎，佢仲有埋生日嘅佈置添啊！如果你係生日嘅話呢，佢會有埋啲生日花俾你影相嘅。入邊呢係以水晶燈同埋壁畫呢裝修為主㗎。同埋佢係新餐廳嘅關係啦，需要好多卡位啦，而且坐得亦都舒服，好乾淨嘅。我哋點咗佢嘅招牌鐵板牛扒，咁佢總共有5隻味嘅，我哋就揀咗黑松露芝士味。哇！店員呢俾牛油呢係俾得毫不手軟啊，係咁上俾我哋。不過老實講，黑松露個味就唔係好突出嘅，不過呢個肉眼扒個味道唔錯。另外，我哋仲嗌咗2杯嘢飲同埋芒果烤雞嘅沙律。見到啊！哦，原來要咁樣嘅。好啦，冇啦。有黑椒汁點啊？咩？老實講啦，佢個牛扒呢係肉眼扒嘅質地嚟嘅，但係如果你問我好唔好食嘅話呢，我只可以話係正常嘅發揮。嗱，呢個勁啦！我嗌咗個隻燒芝士蛋糕，佢嚟嘅時候竟然係成架花花嘅餐車推出嚟嘅。佢仲有啲生果拌下碟咁啦，上邊面頭個焦糖係脆嘅。咁我呢就影下相放上 IG 先。如果你哋得閒嘅話，都可以 follow 下我嘅 IG 嘅。左邊就係我影完之後係咁樣嘅。味道呢都係正常發揮，不過佢 CP 值高，可能會有下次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嚟到星際傳奇。咁呢，佢大眾點評194蚊有300個幣，即係6毫子左右1個幣。咦，睇下有冇太古先？我想打太古啊！今日係平日啊，所以呢就冇乜人話係。有啦，我見到係灣岸啊，跟住我想打嘅太古都喺度。文仔，我想打個太古啊，不如一齊啦。請選擇裝眼燈。啊，有呢個。我想揀啊！我揀啊！可唔可以睇下你啲卡啊？睇唔到。哦，好啊，你玩啦！一方城 B2嗰層，就係敏仔要去 Pokemon， 呢一個係深圳嘅官方店啊！跟住就係啲卡牌賣晒，
誠懇啊！哇！哇，我覺得好得意啊！誒，有比卡超，比卡超嘅斜孭袋。咦？哦，靚啊！咦，我終於見翻我個仔啦！阿袁先生，做咩啊？好得啟步龍，我去前邊影下。呢啲字畫好靚。哇！新品。哦，呢個袋好搞笑。哦，條脷好似伸到咁長嘅。哎，有迷你版嘅。哇！呢度成排啊！好多刺扣啊！哎呀喲！我之前就係漏呢一個啊，仲有個白色噶，唔好漏多一次啊！我想要呢一個啊！哎呀，唔得啦，我而家忍唔住啦，覺得我而家要去樓下個樓啦。到底係咩嚟嘅咧？哎呀，真係中咗個黑皮嘅喎！喂，呢個係仲好啊！呢個啊，耶耶！啊，佢打球。哎呀，呢個隻 Flomy。哦，跟住有個電話咁，有粉紅色喎，頭紅色靚啲，好搞笑。好啦，我見時間差唔多咧，我哋就諗住去食 Kariya 一個熟成咖喱嘅專門店。好啦，睇下文仔嗰個咖喱飯先。牛辣條唔辣嘅溏心蛋，配菜有西蘭花、黑豆、青瓜。好啦，我呢個炭火燒雞嘅熟成咖喱飯，一樣有前菜，有個湯。好啦，我哋唔客氣啦，食飯咯。好啦，我飲食習慣就係食咗前菜先嘅。第一樣咧，我就係食咗西蘭花。其實咧佢就係冇乜味嘅，咁但係本身我都中意食西蘭花，所以覺得 OK。另外第二樣咧就係黑豆，原來黑豆咧係用糖漬醃咗佢㗎，所以佢係甜甜地嘅，有啲解辣。最後咧嗰個青瓜咧係鹹鹹酸酸好爽嘅，就可以中和一下啦。另外咧我仲攞咗文仔嘅牛辣條嚟試下，佢燉得好腍㗎。所以我覺得都唔錯，不過文仔就話有啲難咬，跟住就到呢個炭火燒雞啦。我啲皮係脆嘅喂，我食啊，係咩？好似我哋咁。
好啦，咁今日嘅分享就咁多啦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